Hello YouTube，我係綠茶朋友。今日咧要同大家睇下呢一隻 DJI 最新嘅 Osmo 360第二代啦。我呢個冇戴眼鏡嘅樣，我自己都有少少睇唔慣。咁但係由於呢個夏天我成日想戴太陽眼鏡，同埋工作需要，我又呢排要戴嗰啲 VR goggles。不過 anyway，我哋講翻今日嘅主角就係呢一部 DJI 嘅 Osmo 360嘅第二代啦。但係驟眼睇呢，佢同部第一代嗰個樣係差唔多嘅，即係個樣係極度接近，個 form factor 同個重量都係一樣嘅。拎上手呢，其實同部第一代係冇太大分別嘅。咁個樣最主要唔同咗呢，就係佢呢度有多咗6口螺絲嘅。我唔知6口螺絲有冇啲咩實際嘅用途啦。但係呢，而家我哋可以拆嘅嘢呢係有嘅。而家呢兩支鏡頭呢，嗰個 protecting lens 係可以換嘅，你可以自己買套 kit 翻嚟自己換啦，或者你可以攞落去鋪頭度叫佢幫你換嘅。咁有啲時候可能你整花咗或者整爛咗支鏡頭，你就唔使真係寄翻去等佢維修，咁你可以直接攞落鋪頭或者自己換。咁呢一個流程上係會再方便咗嘅。咁同上一代一樣呢，佢個 CMOS 都用緊一塊1/1.1寸嘅正方形嘅全景影像 CMOS 嘅。咁你而家得到嘅嗰個畫質呢，比上一代又有再提升咗嘅。上一代最高規格係可以拍到 8K 50格啦，而呢一部嘅第二代係可以拍到 8K 嘅60格嘅。咁同埋而家個 Dynamic Range 係提高去到14.5級噶啦。咁另外粒電池都有 upgrade 到嘅，佢而家個 form factor 雖然一樣，即係個電池個 size 係一樣嘅，但係個容量係大咗嘅。而家佢跟機嚟呢係跟緊嗰粒2150個 mAh 嘅電池嘅。咁續航力嚟講呢，官方就宣稱喺拍緊 8K 30格嘅時候可以去到100分鐘嘅。咁我自己用落嘅時候，的確個感受係比上一代個電池係襟捱咗嘅。咁其實 DJI 做呢個360嘅呢個 product 呢，其實呢部機理論上已經係去到第3代嘅一個產物嚟㗎啦。咁有 original 嘅 Osmo 360啦，咁同埋之前就有一部360嘅航拍機呢，有部 Avatar 嘅360。咁其實而家嚟到呢個第3個 Gen 嘅 product 呢，你感受到而家嗰個成熟程度係非常之高㗎啦。例如兩個鏡頭中間嘅嗰啲拼接位，而家又多咗一啲 AI 嘅演算法，會令到個拼接位更加自然、更加靚嘅。咁同埋上一代我覺得好勁嘅嗰個夜景 mode 呢，而家又嚟到2.0啦，有一個再勁啲嘅夜景 mode。咁其實我哋初步試過呢，喺夜晚用360嘅時候，基本上已經搣甩咗早幾代或者以前成日都會感受到嗰種360嘅畫面，一喺夜晚個畫質就會爛，開始啲 footage 會唔係好靚嘅呢件事。而家嚟到呢一代係完全冇晒呢啲嘢㗎啦。咁同埋今時今日再去買一啲科技產品咧，開始會有啲我以前唔會 concern 嘅嘢，我依家都會開始睇埋嘅。就係譬如我以前唔會好理究竟部相機有冇內存嘅，即係啲 micro SD 卡同埋 hard disk 而家係貴到離撚晒罩嘅。咁但係呢 DJI 又好好咁樣喺佢各方面嘅 product 入邊都係會 include 到內存俾我哋嘅。咁而家呢一部 Osmo 360嘅第二代呢，亦都唔例外嘅，佢係有105G 嘅內存嘅。咁以 8K 50格呢個 format 為例呢，而家呢個105G 嘅內存係可以俾到 around 1個鐘頭多少少嘅 run time 我嘅。咁就算有啲時候我知道我可能出去拍啲好輕騎嘅嘢，我甚至乎係唔需要吉卡入去，我都係好放心咁可以拍到一日嘅。咁大體上個 spec 就咁上下啦。咁究竟用起上嚟嗰個感覺又係點樣呢？用呢一類360嘅全景相機嚟記錄生活，其實係一件好簡單嘅事。你拍嘅時候唔需要諗太多，翻到去後期就可以裁到唔同嘅畫面出嚟。其實呢樣嘢係幾方便嘅。其實呢，而家有啲大風嘅，不過呢 DJI 嘅呢個生態系統呢樣嘢我好喜歡嘅。就係呢個 Osmo Audio 啦。咁大家而家聽緊嘅 Audio 咧，就係嚟自於呢一粒 DJI 嘅 Mic Mini 2S 嘅。咁佢就經呢個 Osmo Audio 直接連住而家呢一隻最新嘅 DJI 嘅 Osmo 360嘅第二代啦。有啲咪係可以唔需要有 receiver 嘅呢樣嘢，可以直接連到落去各式各樣嘅佢哋自己嘅 product 度嘅。即係我而家無論用緊 Action 6啦，用緊 Pocket 4P 啦，同埋而家呢一隻最新嘅360第二代咧，我都係唔需要再諗話我要駁線去連 Audio 㗎啦，我就可以直接 pair 隻 Mic 2S 落去呢部360嘅 cam 度啦。咁其實今日咧，我主要出嚟咧係想望下呢一個新嘅，都唔係好新嘅，即係呢個新咗一輪嘅呢個紅磡嘅呢個碼頭。其實佢唔係碼頭啦，紅磡碼頭喺路園嘅。呢度係喺紅館對出以前一個攞嚟做吊運嘅一個 area 啦。佢就油咗好大個紅磡兩個字喺個地下度嘅。我之前上網睇，我覺得幾得意嘅。咁之前就有 plan 過想出去呢個位度影相啦。咁今日就終於都出咗嚟啦。咁就順便同大家試下呢一隻最新嘅 DJI Osmo 360第二代啦。呢個位我都未嚟過嘅，但係呢度咧
應該就係可以見到火車，即係我哋而家仲見緊火車，現世都係九廣東鐵嘅。不過而家應該係全部都係叫地鐵，定係東鐵線，我唔知。總之呢個位咧，應該就可以影到火車喺呢個隧道呢個窿度飆出嚟，就係佢差唔多埋站，應該入去紅磡站之前嘅嗰段路嚟嘅。我哋而家咧呢個位就應該等到，有火車到啦。哇，好長啊架火車！烏溪沙係對頭車，咁即係應該去嗰邊啊，去尖東啊。應該就喺呢個紅磡呢度去尖東嘅。呢個位幾得意。另外喺夜晚用呢部 Osmo 360嘅第二代呢，可以感受到佢呢個 AI 嘅超級夜景2.0，又比起上一代真係再勁咗好多。大家可以見到夜晚個畫面都係非常之乾淨嘅，同埋我覺得進步咗嘅係佢個顏色表現。大家可以見到呢啲由室外入去室內一啲比較複雜嘅光源嘅畫面，而家呢一部第二代都係 handle 得好好嘅。雖然佢有提供10bit嘅 D-Lock M 嘅，但係我覺得而家直出個顏色個表現都係幾理想嘅。對一啲可能淨係想輕鬆記錄生活嘅朋友，而家個門檻又再低咗啦。喂。啊！我嚟啦！你想唔想啱啱先跳翻上去？你跳。你個手喎，你個手，係啦，手。360度㗎，即係我今日又影到對面，又影到自己。咁勁？真係影埋後面？唔係啲屌，你影唔穿塊鏡嘅，即係佢影到。屌！乜嘢啊？咁勁，佢個芒變咗後面都見到。黐線！另外，而家 DJI Mimo 嘅 App 咧喺 edit 呢啲360嘅片嘅時候，又再比起以前流暢咗，同埋界面上佢都係 upgrade 咗嘅。咁拍咗360度嘅畫面，我就可以後期揀要橫到定係要直到啦。咁喺拍攝嘅時候就唔使諗咁多關於構圖嘅嘢，所有嘢都可以喺後期做嘅。咁所以總括嚟講呢，我覺得呢一隻 Osmo 360嘅第二代喺 product line 嘅演化上邊嚟到呢一個位呢，係一個好好嘅入手時機嚟㗎啦。即係硬件上嘅優勢，而家 DJI 基本上就係揸盡咗呢一粒 sensor 嘅 potential 㗎啦。就係佢個畫質方面，我覺得已經係去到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 level 㗎啦。咁同埋而家啲拼接方面又做得好好，防震又做得好好，夜景又做得好好，咁同埋價錢上佢亦都係好相宜嘅。咁對我自己嚟講，我平時拍嘢嘅話，我其實覺得一個比較上輕鬆嘅拍攝流程係緊要過一啲好刁鑽嘅畫面嘅。即係譬如有啲時候你可能淨係想 casual 咁樣去記錄下生活，你又未必有咁多心情時間你要去校個 cam 個角度啊，或者你想擺一個好靚嘅位啊，你又要諗點樣可以揾人嚟影你自己。其實而家360嘅相機呢，你只需要一支自拍棍同埋呢部機，你就可以做到各式各樣一啲好多元化嘅一啲畫面嘅。咁呢樣嘢亦都係我最滿意呢一啲全景相機可以帶嚟到嘅一樣嘢，就係個便利性啦。同埋一樣嘢呢，我個感受好深嘅，就係我喺試呢一部360嘅第二代嘅時候呢，呢一整個禮拜嘅拍攝入邊，佢係一次都冇輕過機嘅。即係以呢一類型嘅產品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少見嘅。佢係一次輕機我要掹電嘅呢個情況都冇出現過嘅。而家嘅呢一個穩定性係非常之好嘅。同頭先一開頭講漏咗呢，就係而家有個新嘅 function 呢，就係而家呢一部第二代呢係 support 到 NFC 嘅，即係可以將部電話直接拍埋去呢一部機度呢，佢就會 trigger 到個 app，亦都可以 trigger 到佢可以抄 footage 過嚟你部電話度嘅。
咁講到尾呢，我自己係幾滿意呢個 Osmo 360嘅第二代嘅。咁成個拍攝嘅流程同埋佢俾到我嗰個畫質同埋個使用體驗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唔知大家點睇呢部新機，同埋唔知大家點睇我呢個新嘅樣啦。咁我哋今條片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